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 Celos 最新出嘅一個錶款啦。呢個錶款就係叫做 Helicon。呢隻錶嘅錶面呢，就係幾特別嘅，佢係叫做一個 Mosaic 嘅 Mother of Pearl dial 啦。咁係咪叫做馬賽克嘅貝殼面？咁講下隻錶嘅基本規格先。呢隻錶嘅直徑就39mm 啦，厚度呢就11.9mm。而錶耳對錶耳嘅長度呢，就45.5mm。至於錶耳嘅闊度呢，呢個位就係20mm啦。咁好多錶帶呢都可以啱身嘅，而佢就會收身啦，收到去呢個位呢，就大概係16mm 度。咁成條錶帶其實都做得好靚㗎。咁我一陣間會再詳細講下啦。咁至於喺個機身方面呢， Celos 就係用咗個 Miyota 嘅9015機身啦。同埋隻錶咧係有100米嘅防水功能，同埋個錶面咧用咗一個好靚嘅藍寶石水晶鏡面啦。咁響底部咧係做咗一個防反光嘅coating嘅，咁所以睇落去個錶面咧，你係會好清楚、好仔細咁樣睇到好靚嘅錶面設計啦。咁呢樣嘢其實都幾靚嘅，好值得讚。咁呢一隻錶有啲咩特別呢？咁其實就咁睇落去，你就會第一眼見到嘅就係會係見到個錶面啦。個錶面係超特別嘅。而另外呢，你會見到條錶帶呢係做咗一個好靚嘅，有少少似勞力士嘅 Land Dweller 嗰隻錶帶設計啦，係好領身嘅。同埋佢係做咗一個蝴蝶扣啦 ，Butterfly 嘅 clasp。咁就係撳呢度咧，佢就會開到出嚟。咁特別嘅地方咧，其實有好多蝴蝶扣有同一個嘅問題啦，就係冇乜嗰啲 micro adjustment 可以做到啊。咁大家可能就會諗，咦？呢度有4點喎，呢4點係咩嚟嘅咧？咁樣咁其實咧，呢4點係俾佢嚟到做一個 micro quick release 嘅 function 嘅。咁留意啦。咁如果我撳呢一掣嘅話咧，你就可以 expand 咗嗰條錶帶出嚟，見唔見到啊？你我示範多次先，撳你就可以收翻入去啦。咁由於用咗一個最新嘅設計啦，呢一條錶帶可以好快做到快重微調啊，唔需要用啲工具啊，或者其他嘅麻煩嘅方法啦。咁好簡單，撳一撳。啪出嚟咧，你就會 extend 整長咗條錶帶。咁其實日用方面咧係超級方便嘅。同埋咧，佢呢個 micro adjustment 咧係有每一邊啦，講緊每一格啦。所以呢度係一邊，呢個第二邊。每一邊咧都有3個 settings 嘅。咁例如而家講緊最入個 setting 啦。咁呢個第一個 setting，第二個 setting 去到中間，同埋仲有第3個 setting。咁每一邊咧有3個 setting。換言之，你係總共咧係有6個 setting 可以俾你校條錶帶嘅長度嘅。咁呢一樣嘢咧，其實喺一個蝴蝶扣嘅錶扣嚟講咧，其實都係一個幾大嘅進步啊！因為有好多其他嘅牌子咧都仲未做到呢個咁嘅 quick adjustment 嘅 function 啦。咁 Celos 呢一樣嘢咧就真係好抵讚嘅。咁其實呢一隻錶咧，我覺得做得最靚嘅咧，除咗個錶面之外啦，都可以話係條錶帶咧。係做得超靚嘅，同埋成個結構啦都好 solid，同埋啲打磨咧真係一流啊！你會見到啲拉絲嘅處理啦，好靚嘅一條條紋。另外咧，佢啲細位咧都有啲拋光，有做到拋光啦。咁換言之咧，呢條錶帶係好領身，即係你喺呢一個價位咧，就真係覺得好難可以compete with 呢一條錶帶啊，好老實講。咁個感覺頭先講過話有啲似勞力士嘅 Land Dweller 啦，但係亦都有少少似 AP 嘅感覺嘅。咁呢一條錶帶係超正，即係成隻錶咧，可能可以話係條錶帶係個主角。好，咁講完條錶帶啦，咁講下個錶面啦。咁頭先都講過啦，個錶面係用咗個好靚嘅Mother of Pearl 嚟到做啦。做咗個 Mosaic 嘅錶款個 pattern，咁喺唔同光線睇落去咧，係會打出一個唔同嘅顏色啦，同埋係
都可以話係閃閃發光嘅，即係如果個 lighting 係啱嘅話咧，你會見到有啲藍色啦、紫色，咁成隻錶就配埋一條錶帶咧，其實真係好襯呢一隻錶嘅感覺啊！咁其實我自己就覺得係好正嘅，如果老實講。咁講完個錶面，講完條錶帶，另外有一樣嘢咧都想講下，就係個錶背啦。咁 Celos 係用咗一個係咪螺旋形紋啊？咁呢個做法咧，其實都幾靚。你睇下，擰隻錶啦，你會見到好似喺度喐緊咁嘅。咁個感覺咧，都好似幾襯翻錶面嘅設計啊，因為都係有一啲比較特別嘅 pattern 啦。咁同埋咧，戴上晒係舒服嘅。咁就例如我而家戴緊 Celos 第二隻錶款啦。咁呢一隻錶咧有一個缺點，就係佢個錶背啦。呢一個設計咧係硬地手啊，即係會頂住個手腕啦。咁其實唔係太舒服嘅。但係我戴呢一隻錶嗰時咧，就完全冇呢一個問題，因為佢呢個細紋咧係做得好幼細啦，同埋係唔係話揞住隻手啊。其實所以係 OK 嘅，超級舒服。咁係對於呢一款舊錶啦，其實係唔同型號啦，不過都攞嚟做對比下，咁係舒服好多嘅呢一隻新呢一隻款。咁同埋舊錶呢一款啦，呢一隻咧都係做咗個貝殼面，都係 Mother of Pearl 嚟嘅同樣，但係你會見到個貝殼面咧，都比較 flat 啊，即係唔係話好明顯話係一個貝殼面。但係一相對用咗個 pattern 嚟講之後咧，你就會即刻發覺個貝殼面係真係爭好遠嘅，係靚好多。咁 Celos 呢一隻新錶咧，我係好中意嘅，可以講話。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啦，咁都要讚嘅。咁不過呢個就唔係呢隻錶嘅特點，因為 Celos 全部錶都基本上有一個功能，就係有個快速拆帶嘅功能啦。咁你會見到甩位嗰度啦，有4粒點啦。每邊2粒啦，咁好容易就可以撳住拉出嚟，嗱就係咁樣就可以拆咗條錶帶出嚟，超級方便啊！所以換帶，咁再示範多次啦，有4粒點，2粒點，撳住，因為冇張台啊，所以難啲拉出嚟。OK， 係啦，咁樣就拆咗條錶帶出嚟，俾大家睇多次啦。個好靚嘅蝴蝶扣，蝴蝶扣設計，好靚嘅，其實成條錶帶。好，咁頭先都 show 咗俾大家睇啦，好簡單咧就可以拆到個錶帶出嚟噶啦。咁俾大家睇多次個錶背設計啦。好靚嘅螺旋紋，咁我而家就配一條膠帶俾大家睇下個感覺。OK， 第二邊。OK，咁襯咗一條藍色嘅膠帶咧，我自己就覺得係好襯成隻錶嘅造型啊，因為個錶面係藍藍地、紫紫地啦，咁襯一條藍色嘅膠帶咧，其實係一流嘅。咁戴上手俾大家睇下個感覺先。OK， 好。呢個就係隻錶嘅膠帶嘅上手感覺啦。咁39mm 咧個尺寸其實真係 OK 嘅。咁我平時戴開嘅手錶都係可能講緊36mm 啊，或者40，最多都係去到41mm 啦。咁其實39mm咧，我覺得其實好多人嘅手腕咧都係好適合佩戴。咁呢隻錶其實靚咧，就係靚在條錶帶啦。咁而家換咗，咁大家睇唔到。但係另外嘅主角咧，都可以話係個錶面啦。咁如果大家係中意
星期六日可能想襯一隻比較特別少少嘅錶面嘅手錶嘅話咧，呢一隻錶係一個好好嘅選擇。我自己咧就真係好中意嘅。咁當然啦，其實手錶都有缺點嘅，唔係話隻錶都係完美啦。咁講翻呢條錶帶先，咁雖然呢條錶帶係好正啦，有一個好特別嘅快速微調嘅設計啦，但係咧喺個外觀上咧，就我自己就覺得爭咁啲，因為佢有呢4粒點啊，咁感覺上咧就原本成隻錶係好 elegant 噶嘛，你會見到條錶帶同埋個錶面都好 elegant 啦，但係多咗呢4粒點咧，就好似變得工具化咗少少啊，即係好似變咗一個 tool watch，有啲唔係好襯呢一隻錶嘅感覺。咁如果 Sellers 可以諗到個方法可以冇咗呢4點嘅話咧，咁我就覺得呢個快速微調會係完美啦。咁當然呢個係佢哋今年嘅最新設計啦。咁可能遲啲會出一條好啲嘅錶帶，令到呢個缺點啦，可以話係改善呢個缺點嘅。咁而第二樣嘢我留意到條錶帶咧，就係佢啲 corner 係有少少 sharp 嘅。即係我又唔可以話戒手啦，但係可能因為平時戴開勞力士嗰啲錶款咧，嗰啲錶帶係好滑嘅，即係唔戒手啦。但係今次 Sellers 呢條錶帶嘅感覺咧就有少少 sharp 啦。咁我又唔可以話係好大嘅缺點嘅，不過大家都要留意下咯。如果係考慮買呢一隻錶同埋襯呢條錶帶嘅話，而第三響錶帶方面啦。呢啲格位咧，有時就會棘咗少少，即係唔係話超級順啊，即係有時咁樣可能棘住咗，咁就感覺上咁當然喺呢個價位你就唔可以要求一啲超級完美嘅錶帶啦。咁其實做到咁咧，我覺得 OK 嘅，但係都要留意，即係有時可能唔係會好順啊，即係例如咁樣啦，棘住咗，咁我都要用翻少少力先可以拆翻開出嚟。咁條錶帶咧，咁主要就係呢幾樣嘅缺點啦。而喺隻錶度咧，基本上其他嘅缺點我都諗唔到啲咩。唯一嘅缺點真係可以講嘅咧，就係佢個 rotor 有少少嘈。咁如果平時即係隻手喐下喐下咁樣咧，我都係會聽到佢 rotor 擺動嗰個聲嘅。咁我而家就擺喺個咪度搖下隻錶俾大家聽，睇下大家聽唔聽得到。咁希望大家都聽到rotor 把聲啦。我唔知個收音收唔收得到，但係我喺實物真人咁樣一用隻錶咧，我係聽到 rotor 嗰個聲嘅。咁有時咧都可能會覺得有少少嘅annoying 啦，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其他都 OK 嘅。咁我做個對比啦，如果係第二隻 Sellers 嘅錶，咁我都喺個咪嗰度搖下隻錶俾大家聽下，睇下有冇做個分別咯喎。咁唔知大家聽唔聽得出啦？呢一隻 Sellers 同樣牌子嘅手錶啦，響搖嗰時咧係完全聽唔到佢嗰個 rotor 嗰啲聲嘅。但係呢一隻新錶咧，我就好明顯可以聽到嗰個聲啊。咁所以咧，我可以話呢個係呢一隻錶嘅缺點啦。即係除咗頭先講話條錶帶有少少嘅缺點之外，呢一隻錶唯一嘅缺點咧，可以話係個 rotor 係嘈咗少少。咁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我都覺得係好難可以彈呢一隻錶喺呢個價位度。咁日用超級方便啦，有日曆嘅功能，有一個好靚嘅錶面，咁條錶帶都好靚嘅。咁頭先都 show 過俾大家睇，係啦。咁不如我裝翻條鋼帶俾大家睇下，都戴上手俾大家睇下。咁因為條錶帶我未校翻啲啱嘅 link 啊，所以咁就唔可以試清楚啲俾大家睇啦。咁如果大家 follow 嘅 channel 嘅話咧，咁第時我都會 show 翻呢一隻錶 size 啱着手腕嘅話係會有啲咩感覺嘅。
暫時就俾大家睇下呢個樣先。咁你見到啦，係條錶帶係好靚身嘅，真係做得好好個手工。咁再襯埋呢一個錶面啦，係冇得彈嘅，真係好仔。個錶扣嘅 size 就大概係咁樣。OK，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記得 like、share 同埋撳埋鐘仔啦，訂閱我個頻道。咁遲啲呢，我會同大家分享多啲唔同牌子啊，同埋唔同款嘅手錶嘅。咁遲啲再傾。